大家好啊，我係咖喱佬啊。咁點解我哋今日喺度呢？其實之前同 Bosco 嗰條片，我嘅第一條 YouTube 片同 Bosco 拍嗰條，咁就好多人問咯喎。咦，點解你可以5至6個月瘦咗咁多呢？咁啊，Bosco 喺個 thumbnail 度已經擠咗我係 before and after。咁 after 見到我個人啦，before 嘅相啊，咁一幅咧已經引嚟好大迴響。咁就問，可唔可以講多啲關於你嘅減肥心得啊？咁我哋今日就決定，我亦都收到好多觀眾嘅查詢啦，咁就想知道係點減嘅。咁我自己其實由細到大都係肥底嘅，咁一係叫我做肥剛啦，一係都係叫肥仔嘅。咁我相信冇人想俾人話自己肥嘅。咁我哋今日就睇下我之前係有幾肥嘅。嗱，呢幅呢就係我同是但啦去台灣啦。咁睇到我樣，我 zoom 我自己嘅樣出嚟先，係咁肥嘅。咁呢張就係幾年前我哋情人節影嘅相啦。咁你都睇到我同是但啦嗰陣時，其實都比而家肥啊。咁再講耐啲咯，我同佢結婚嘅時候，呢度就係紅棉路嘅結婚註冊處。咁香港啦，咁你大家睇下，其實我同佢都有翻咁上下身形啊。咁呢個就喺美國，我都幾肥嘅喎，唔係好耐之前啫。幾時開始減肥呢？咁而家都有6個月噶啦。咁而家就係2022年嘅2月啦。咁究竟瘦咗幾多呢？原本我係226.9啦，呢個係2021年大約3月嘅數字。咁即係大約幾多呢？就103 kg 嘅，103公斤。咁 BMI 33.6，即係嚴重黐肥嘅階段啦。咁我而家係前幾日磅㗎啦，就160.9磅。咁而家 BMI 23.8嘅，正常嘅 body type。咁而家就係73公斤嘅。咁大家睇到嗰個分別係好大嘅。我想問下大家啦，大家會唔會有以下嘅 symptom 呢？你會唔會好想食甜嘅同鹹嘅嘢呢？其實好多人都會，但係食完之後就係好眼瞓，好眼瞓，即係好似瞓極都唔夠咁喎。同埋成日都好肚餓，好肚餓嘅。同埋咧，呢個啊尷尬啲嘅，嗰啲胳肋底位啊，嗱，可以睇一睇呢幅相啊，胳肋底位啊，嗰啲頸位啊，可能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啊？出去咧，有啲朋友可能佢都幾肥嘅，但係咧佢肥肥下咧，開始嗰啲頸咧黑晒一條條咁樣嘅喎。但係嗰啲就唔係汗斑嚟喎，或者最尷尬嘅位啦，可能大家嘅私密部分係好黑嘅。即係嗰啲比乸啦，叫做就好黑嘅。如果有嘅話，就要睇一睇究竟點解咯。就係你嘅胰島素啦 ，insulin， 你嘅胰島素就係一個荷爾蒙嚟喎，幫你嘅血糖入去你嘅呢個細胞入邊俾能量佢。咦，聽落好似胰島素係好嘢嚟嘅喎，唔係壞嘅喎。咁點解有啲朋友有糖尿病嘅會唔夠胰島素呢？其實佢未必係唔夠嘅。我哋睇一睇呢個叫 insulin resistant。即係胰島素阻抗喎，咩意思呢？我哋睇一睇呢幅圖啦。嗱，我哋有呢個細胞喺度啦，咁有個胰島素，胰島素就係打開個細胞嘅門，做一個角色嘅。咁呢個血糖係要入去一個細胞嚟俾能量佢，但係如果你有胰島素阻抗嘅情況下，個胰島素直情係好似冇咗條鎖匙咁開唔到道門，會點算？你個血糖會去邊？咪走翻入去血入邊咯，因為佢冇地方入去啊嘛。咁啊弊啦！咁我哋個細胞都係要養分嘅，咁同一時間個細胞唔夠養分、唔夠營養，但係個血糖又入唔到去喎，咁就叫做胰島素阻抗。好多朋友話：我冇食啲咩喎，我食嘅嘢好簡單嘅啫喎，冇肥嘅喎。我哋有一句好難聽嘅嘢，就係話好似豬咁肥。咁豬又點整肥嘅咧？咁你睇下專家點講喎。嗱，呢間公司 Osborne 咧，就係專門去做一個養豬嘅器材嘅。咁佢有一個網頁咧，教大家一啲豬籠啦，養豬嘅人士點樣養豬嚟達到 maximum weight gain，即係增最多嘅磅喺最短嘅時間。你俾咩佢食啦？嗱，what to feed pigs。好，咁我知道其實豬同人嗰個身體好相似嘅喎。咁佢哋究竟食咩令到佢肥呢？你嘅飼料嚇，你嘅 feed 低 fiber 喎，即係纖維低喎。你有冇見過豬食好多菜嘅？唔會嘅。好啦，我哋睇下佢唔食菜食咩喎？粟米。大家冇睇錯，米露，即係香港叫嘅美祿 wheat 嗰啲麥啦，
barley 同 tallow 全部都係所謂嘅穀物。嗱，我哋睇下一間大學，豬嘅飼料開始嘅時候應該有75至80% 係 carbohydrate 碳水化合物。咁我哋有啲俗稱叫澱粉質啦。咁如果豬食呢啲會肥，咁人呢？呢個就係馬來西亞2020年最新嘅食物金字塔啦。咁我哋金字塔下邊呢，呢個就係一個蔬菜類啦。咁佢就超過或者等於3個 serving 嘅3個份量。咁呢個生果就係2份啦。咁我哋睇翻上邊中間呢格啦。咁佢就係話所有啲碳水化合物啦。咁佢講咗出嚟係邊類啦？咁其實都冇乜所謂，係總之碳水化合物就3至5個份量嘅，可能係雞蛋啊呢啲，牛啊、羊啊呢啲1至2個份量。奶類製品就2份嘅，糖啊嗰啲就唔好食咁多啦，油都唔好食咁多啦。咁一個 serving 一個份量大約有幾多呢？一份75 gram。咁佢嘅建議大家食3至5份，其實呢個已經係更新咗，已經少咗以前仲多，225至375 gram 嘅碳水化合物。225至375其實即係等於普通食物嘅幾多啦？嗱，大家食麵包啦，咁如果喺馬來西亞嘅朋友亦都認得呢個牌子啊，咁我唔係專針對呢個牌子啦，咁佢就係寫得好清楚嘅喺網上，咁我哋可以揾到俾大家睇。好啦，呢個呢就係普通可能出邊大家買到嘅普通一條嘅麵包啦，即係叫白麵包。呢個 serving size 係2塊，佢嘅碳水化合物係28.8 gram 喎。咁其實2塊每塊係25 gram，即係50 gram。50 gram 入邊有28.8 gram 係碳水化合物，意思即係超過一半係碳水化合物。糖2.1 gram， 但係已經計咗入去㗎啦。大家見到嘅145卡路里，其實大部分都喺呢個碳水化合物度嚟。不如食麥包啊，麥嘅麵包啊，全麥麵包，好多人同我講健康好多喎。咁呢個係咪事實呢？咁我哋睇一睇咯。呢個全麥麵包又係同一間公司嘅，佢有一個賣點就係 low in sugar， 即係意思即係低糖分喎。佢就呢個 serving size 係一樣嘅，2塊啦。咁大家睇一睇佢嘅能量，即係佢卡路里。頭先嗰個145，呢個171，佢嘅碳水化合物竟然都有22.8，其實佢冇少到幾多啊。但係重點佢話佢自己係糖分低咗喎。2.9 gram， 頭先嗰個只係2.1 gram 啫。咁究竟佢係咪有少少誤導嘅成分呢？咁啊，等觀眾大家自己判斷啦。咁你話呢個麵包係咪同嗰個嚟比，係咪呢個會健康啲啊？我自己覺得未必，可能佢會多咗一啲 fiber， 一啲纖維喺入邊，但係我覺得整體都唔會健康好多。咁我唔食麵包可以食啲咩？我哋由細到大，屋企人會同我哋講，父母會同我哋講喎。嗱，你咧就唔好食咁多嗰啲肥膏啊，嗰啲皮就剝咗佢啊。食雞咧就唔好食皮，食豬肉咧要揀啲瘦嘅。大家唔知有冇同感啦？肥喎，係咪真係咁衰咧？嗱，你睇到肥豬肉、牛肉呢啲三文魚喎，哇，仲有芝士喎，好多朋友都唔食喎，哇，好肥啊，好 creamy 啊，肯定係好肥啊。牛油，哇，係咪好差呢？因為落得多牛油，啲人哇好肥好肥，我唔中意嗰陣味，或者我好唔中意嗰個騷味啊，嗰個肥嘅嘢。咁究竟係咪真嘅呢？咁我哋睇一睇數據先，唔好話我講啊。美國史丹福大學其實係一個數據嚟嘅啫。咁我哋睇翻喎，呢個係美國成年人喺1960年至2000年代，究竟佢哋攝取嘅肥同埋佢哋嘅肥胖率有冇關係呢？呢個百分比，嗱，我由1960年差唔多40%，我哋可以 zoom 近少少，40%一路跌，1970、80、90去到2000年，其實一路跌緊嘅，係冇加到嘅。咁但係個肥胖率由1960年嘅10%、10多%，接近去到30幾個%，減少食肥係咪對我哋減肥有幫助呢？好，咁接住落嚟，我哋就想講下，首先咩係生酮飲食先？我哋身體有3大嘅能源，碳水化合物。咁碳水化合物包咩呢？所有糖啦，即係你食到嘅糖啦，可能你飲咖啡落嘅糖啦，粉麵飯全部都係碳水化合物嚟嘅。咁除咗碳水化合物之外，我哋可以由蛋白質 protein 啦，
同埋肥，即係叫脂肪。咁蛋白質喺邊度攞嚟呢？嗱，大家食所謂嘅紅肉，豬、牛、羊嗰啲就係叫紅肉。點解？因為切出嚟紅卜卜嘅。咁有啲所謂嘅白肉，仲有魚啦，同埋海鮮。大家睇下，其實蛋，大家食嘅蛋都有蛋白質嘅。咁仲有就係呢個奶類製品啦，或者有啲人叫乳類製品啦。肥喎，肥啊，大家好清楚啦。你啲紅肉啊，嗰啲肥豬肉啊、肥牛啊，好肥嗰啲啊。白肉大家係切晒，其實你出去買雞嘅時候，幫你切晒嗰啲肥膏。牛油啊，或者真係大家嘅煮食油，嗰啲都係一個能量嘅來源啦。畫咗個 logo 喎，其實我哋生酮飲食最重要嘅，減少碳水化合物嘅吸收，減少咗碳水化合物嘅吸收，咁我哋能量邊度嚟呢？就係要靠呢個蛋白質同呢個脂肪嚟喎。我哋有個笑話就係唔食夠就邊度有力減肥呢？其實呢句嘢係啱嘅喎。所謂正常飲食，大家係食乜嘢嘅呢？紅色呢部分其實碳水化合物可能55至65，有啲朋友中意食飯嘅70、80% 都係碳水化合物嚟。脂肪啦，同埋呢個蛋白質其實佔嘅比例唔過一半喎。咁我哋生酮飲食係個目標係咩先？你叫我唔好食咁多碳水化合物，食多脂肪。生酮飲食嘅目標就係 keep your insulin low and stable。咩意思？我想你嘅胰島素全日都係好平嘅，最緊要平喎，平唔係話好高喎，係要低，即係個水平係低同埋好穩定嘅。以前我諗個個試過減肥嘅時候，我哋會計嗰個卡路里喎，究竟我要計我每日食，以前食2000卡路里嘅，我每日要減得返1500，哇！我人好攰，冇晒力。大家要記住，唔係所有卡路里都一樣嘅喎。含有500卡路里嘅菜容易啊，定係食麥當勞麥啲食500卡路里落去容易啊？咁究竟麥啲麥當勞健康啊，定係食菜健康？行緊生酮飲食，我要點食？嗱，每日基本，就算你瞓緊覺，你都係用緊能量喎。能量邊度嚟嘅？今次紅色唔係碳水化合物喎，肥喎。食肥有一個好處嘅，令到你容易啲飽肚。生酮飲食唔係食高蛋白質嘅。如果有一啲係話自己食好多肉、食好多蛋白質嘅，嗰啲就唔係生酮飲食，嗰啲叫阿金斯飲食法。咁嗰啲我就唔介紹啦。咁但係你睇到呢度都係15% 度嘅啫。見到最細嗰格，大家睇下係 carb。我哋再睇翻之前個圖啊，我哋由咁大65、70% 嘅 carb 轉變到為呢度得5%。嗰5%俾大家個概念，即係幾多 gram？幾多克呢？大部分人都係35克或者30克或以下嘅。不如睇翻我哋之前嗰塊麵包嘅例子嚟，我哋睇睇塊麵包有幾多碳水化合物，22.8 gram。哇！你話咁點樣食啊？咁我哋真係要留待下一節同大家講啦。日常生活入邊最容易去戒或者叫減少呢個碳水化合物係可以點做到嘅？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